翻點用 Gemini 咧去產生一個網頁程式幫你出 quiz 嘅。嗱，咁咧入到 Gemini 嘅界面咧，咁一開始你就會見到下面有個對話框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大家記住咧喺右手邊下方咧有得去揀翻係用邊個 model 嘅。咁我哋一般而言咧都會揀翻2.5 Pro 咧去使用嘅。咁另外咧為咗方便咧，我哋去見到個成品咧，咁我哋都會揀翻咧，撳翻 Canvas， 咁一陣間就會見到咧，即係佢製造出嚟嘅時間咧，立時去 preview 到個成品㗎啦。好啦，咁由於時間關係咧，咁我都製造咗2個 example 咧，可以直接去睇一睇嘅。咁首先咧係第一個 example 咧，咁我就同佢講啦，我想整一個咧10條 MC 關於 physics 嘅一個 quiz 啦，咁要係 according to 呢一個 HKDSE 嘅 syllabus， 同埋咧大概係中5、中6嘅 level 嘅。好啦，咁我第一次同佢講完之後咧，咁佢就出咗以下嘅嘢俾我。嗱，咁大家見到咧已經係一個 quiz 嚟㗎啦，裡面會按翻有佢嘅題目啦，亦都可以揀翻答案，話俾你聽啱定唔啱㗎，係啦。咁如果錯咗佢都會話俾你聽嘅。咁但係呢個都唔係我想要嘅嘢喎，我發覺，因為咧我 export 唔到嘅，呢個就淨係喺 Gemini 呢一個 Canvas 嗰個位置可以應用到嘅啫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就同佢加第2個 prompt 啦。就話咧，我係想要一個 HTML file 嘅 web program 嘅。咁如是者咧，佢就再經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，2分鐘到啦，咁佢就另外咧寫咗一堆嘢俾我啦。咁個過程裡面咧，大家可能會見到有一堆完全唔熟悉嘅程式碼，咁係一啲 HTML code 係啦，咁唔使理佢嘅。咁當佢完成晒之後咧，就喺預覽嗰度咧見到你要嘅呢一個網頁程式個樣係點㗎啦。咁有啲同事咧都會擔心，咦？咁佢出呢一個題目嘅時間，會唔會有好多自己創作嘅部分，以至到咧我可能都要用相當多時間咧去同佢做翻一個 checking 嘅話咧，咁大家可以考慮用另外一個方式。好，另外一個方式咧係點樣樣嘅咧？咁首先咧，我會喺個對話框嗰度咧，大家會見到個加號㗎。咁加號咧可以上傳檔案，咁我就會上傳咗一個咧quiz 嘅檔案俾佢，裡面已經有晒我要嘅題目啦，係啦，亦都會有埋個答案嘅。咁我可以上傳Microsoft Word 嘅 document 啦，又或者 PDF 都得嘅。咁但係兩者之間咧，其實Microsoft Word 嘅檔案就會佢閲讀得嚟咧個誤差比較少啲，咁會比較建議嘅。咁上載完之後咧，喺同一個指令咧，你就同佢講啦根據呢一個檔案咧，你上載呢一個檔案，咁就要整一個網頁程式啦。咁講明係要用裡面嘅題目嘅。咁最後咧，我亦都加咗一句咧，就係佢千祈唔好同我喐裡面嘅問題或者答案咁樣樣。咁如是者咧就見到而家版面呢一個程式啦，咁就會話到俾你聽裡面曾經出過啲咩題目，你可以作答嘅。咁好快飛晒之後咧，咁咪去檢測一下到底佢基本功能是否能夠去都滿足到你嘅目的。好啦，咁但係可能有同事咧都覺得未夠喎，咁如果可以再多啲資訊俾學生會好啲，咁我哋可以建議佢咧有個版本上面嘅修改嘅。例如咧，我喺第2個 prompt 上面咧會講明咧，即係提交咗答案之後咧，除咗顯示佢嘅分數啦，亦都加翻一啲按鈕咧係可以去 export 翻個報告㗎。咁我會建議一般而言有2個按鈕都幾好用嘅，一個就係export 個 CSV 啦，咁我哋可以擺翻落去 Excel 嗰度去做一啲分數嘅處理啦。另外咧就係 PDF 啦。咁我亦都同佢講翻咧，因為最初版本佢係冇加個返回嘅按鈕嘅，咁有啲咩修正都可以一次過咧同 Gemini 去講嘅。
咁另外咧，除此以外，有陣時可能有啲科目會牽涉有中文啊、英文啊或者其他版本嘅語言咧，其實你都可以簡單地同佢講咧，個 UI 咧可以俾個用戶去揀翻。咁譬如呢一度咧，我加咗咧中文啦、英文啦同日文嘅選項㗎。咁完成咗呢一個咁嘅指令之後咧，我哋睇下出嚟嘅版本。咁你已經見到啦，可以揀翻相應嘅語言啦，亦都喺完成晒之後咧，會有可以匯出呢個 CSV 或者 PDF 咁樣樣嘅，係啦。咁到最後啦，咁我哋好想將呢一個咁嘅檔案同我哋嘅學生分享嘅時間咧，咁當你想撳共用嗰陣，咁你會發覺冇得立時咧去 share 個內容嘅，因為我哋而家用緊嗰個咧係教育嘅版本啦。咁個人嘅版本咧，其實就可以 export 翻同佢哋 share 翻呢一個網址俾佢用翻嘅。教育版本咧，咁我哋就要做少少功夫啦。咁你先撳個複製內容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去翻 Windows 嗰度咧，就揾翻一個我哋平常未必會用，但係今次要用到佢嘅 Notepad 記事本。咁你開翻個記事本之後咧，就將頭先複製嘅內容咧，原原本本嘅貼上去。咁呢一個部分咧，你唔使理上面嗰啲曲係啲咩嘢㗎啦，呢一個我哋唔需要處理嘅。咁到最後咧，就記住要喺儲存檔案嘅時候，改任何名都可以嘅。咁譬如我呢一個係一個 Math Quiz 啦，咁我打翻 Math Quiz。咁然之後最緊要咧，臨尾嘅副檔名咧，要打翻 .html。咁當我哋再開呢一個檔案嘅時間咧，咁你就會見到佢用得到㗎啦。咁你見到個版面咧，係同你頭先嗰個唔一樣咧，其實係同個網頁瀏覽器嘅版本咧都有啲關係嘅。我哋一陣間再講到學生會見到個版面係點嘅咧，同埋我哋點樣去令到學生可以睇得到咧。咁我哋可以翻咧我哋常用嘅 VLE 即係 Canvas 呢一個 LMS 系統啦。咁我哋喺裡面咧就登入我哋嗰個 course， 然之後咧，唔好意思啊，太快啦。登入個 course， 然之後喺 module 呢個位咧，咁你開翻個 module 擺你呢一啲咁嘅作品啦。咁跟住喺裡面加翻一個 file， 咁然之後撳 create file， 再選擇翻個檔案，係啦，你選擇翻到時你需要嘅檔案，咁就咁咧 add 翻個 item 咧，咁到陣時 publish 翻咧，咁學生就可以用到㗎啦。咁佢哋喺 iPad 嘅嗰個版面咧，係會見得翻你剛才喺Gemini 製造出嚟嗰個樣嘅，因為佢哋嗰個 iPad 個 Apps 個 browser 咧就會比較 update 一啲，咁個成個過程咧就大概係咁樣樣啦。